众生实数为全，时间为一，一即系全，全即系一。呢个世界万物并行嘅道理。原汁原味第二季正式开始。Okay, 正所謂水管、山管人丁水管財，咁風水上呢樣嘢就大家都聽得多噶啦。咁其實咩叫山管人丁呢？如果你配合翻呢個頭先我所講嘅四靈三缺啦，即係元武啊、朱雀、青龍、白虎嘅話，咁人丁啊指元武山位啦。咁亦都代表健康啦。頭先我都之前都有講過噶啦。然後啊，講緊係叫坐山。如果你配翻去後天八卦，佢屬於坎宮，而十四山上面就代表係壬山、子山同癸山，五行就代表屬水。咁然後向啦，財方面風水上面講嘅財咧，就講向山，即係講明堂前位。前面亦都我哋譬如講咧係叫朱雀啦，朱雀五行屬火，咁方位屬於南方。廿四山上面就丙午丁三山，咁所以。如果你後面元武位不靚，健康會差，沒什麼靠山，做事就比較難啲。如果你想升職嘅，最好你後面有靠山啦。如果譬如你講你遠遊出外前途想賺大錢，你就最好留意翻你前面命同朱雀位。咁當然朱雀位命同你放唔放水就另外一回事，亦都要睇翻你個立向位啱唔啱，同埋嗰個方位適唔適合放。嗱呢樣嘢我轉頭再同大家略略講下。咁然後下一個。譬如講緊左邊同右邊啦，青龍同白虎兩個位，頭先我都講過係代表男女嘅，青龍屬男，東邊五行屬木，代表甲乙丙三山，唔係甲乙丙，甲卯乙三山，係啦。然後西邊白虎位五行屬金，代表庚酉辛三山。咁譬如你剩低中間頭先個土個五行屬咩咧？就代表係丑近人。神信字、未坤身、率乾亥呢四個方位，亦都代表五行。亦都如果你配翻去四季方面，代表係丑月，即係大概一二月左右啦，新曆。然後新曆嘅四五月即係辰月，跟住係七八月左右，新曆七八月即係未月。然後最後就係代表戌月，即係新曆嘅十月同十一月左右。如果你配翻十二星座睇翻落去。四靈三缺個方星座位，坎宮橫跨嘅星座有天蝎座，尾段天蝎座，即係其實你正統你嚴睇啦，人馬座橫跨一直辣到去山羊座，然後木青龍位就係雙魚座，咪一直辣到去金牛座頭，然後朱雀位就係。這個雙子座一直橫跨落到去獅子座的頭半，即頭嗰幾日到啦。最後你白虎位，如果你星座再落去，佢就是處女座尾，一直橫跨到去天蠍座頭。大概二十四山同埋十二星座的位置相配啦。然後頭先講啦，青龍位就屬於男性，所以如果你想有男貴人幫，或者你想第時你個仔想出名，就注意你南邊，都唔係東邊，南邊東邊位青龍方。如果想出女權嘅話，想你個女出名成才，或者如果你本身做開醫生，或者你想從醫呢行發展，或者你想揸教剪，即係做裁縫啊，同刀劍有關嘅，你可以喺白虎嗰邊落手，因為白虎五行屬金，亦都代表係刀傷。如果你第時有考慮過諗住做靠把口揾食嘅，即係譬如律師啊，或者做傳銷嘅口才方面咧，你可以試下喺你朱雀位南方落手。點解咧？因為朱雀亦都代表係口舌官非。如果你嗰邊放得靚嘅時候，亦都可以相對大旺咗你個人個口才方面。所以四靈山位你前後左右方位你放得好，風水放得靚，咁當然好噶啦。OK， 咁啱啱我都頭先講過，你話立氣呢個問題，前面朱雀明堂位放水呢個要點，大家有啲要注意就係近排亦都唔好話近排，其實好多風水師都講，譬如你蘇文峰又好，麥玲咧又好，咁啊差陽天明都好啦，我唔知佢有冇提過啦。咁會有講，譬如今年八運你可能係門口要放水，咁呢樣嘢你要留意啦。
要睇翻你個坐向係咪真係適合放水，因為佢講所謂嘅放水係講緊假設今以白雲嚟為計啦，咁白雲屬近卦，咁對家係坤宮，咁所以喺坤山即係西南位放水。如果你間屋係坐東北向西南嘅時候，咁你西南位向放水梗係好啦。但不過假設如果你間屋係 totally 調轉，我係坐西南向東北嘅時候，咁你嗰邊放水就唔代表好，因為你當緣份白運時候你放水嘅話，係代表累死你自己，所以你放水亦都睇翻適唔適合位。所以明堂放水你都有啲要注意，同埋我上一集都有講過水口位呢個問題。嗱，水口位都有分嘅，你左邊來水定右邊來水亦都有好有注意要影響，因為譬如左邊嚟嘅水，我哋叫青龍來水啦，如果右邊嚟就叫白虎來水，咁同埋。你開的門口亦都要注意翻你個叫納氣位啦。譬如你左邊水嚟，即係好似美，我哋呢度美國啦，啲車路又好，喺左邊左往西右，左邊嚟右右邊去嘅時候，咁我哋叫通常叫清龍水嘅時候，咁你可以係反而嘅話，這個情況你適宜開你嘅右邊門，開白虎門收清龍氣。嗱點解？因為你長風水上面來水路長嘅時候會比較好啲，好過你來水短位。咁你來水長就收嘅財氣會比較長啲多啲，所以如果喺啲路你望到啲路，譬如左邊嚟右邊去，咁你就可以移開白虎位，喺右邊開門。咁如果譬如好似香港嗰邊亞洲地嘅時候，通常大部分嘅路係右邊嚟左邊走，咁你就反而道門要開翻左邊，就我哋叫收白虎水啦。咁樣情況咁樣納氣對你個財位就自然好啲啦，當然啦。咁譬如我間屋開中間咁得都得，冇問題，都冇咩影響嘅，可以最好啦。如果一開到中間就開到中間，開唔到就冇辦法，就要注意翻你睇翻出面嘅路位，我哋應該要立咩氣，點樣入，然後再頭先再深入層次我哋睇啦。譬如講緊係三元立氣咁啊，譬如話 ，OK， 明明大家同一個四零三缺又好，同開同一個門口都有差別，因為有一樣嘢要注意，尤其近期新興嘅。有一派個風水特別講緊呢樣叫三元立氣，係講緊後天八卦個風水位。因為你風水後天八卦，我哋有分三元九運，但不過佢都係拆開二元八運噶啦。點解呢？因為佢哋分上元同下元，同三元九運中間你五運，佢哋就拆開上半年十年嗰就放響上元，後半年後嗰十年咧就放下元。咁點為之上元同下元？譬如就有分 ，OK， 一至四運就為上元。六至八運就為下元，咁中間五運前五年就撥四，下十年就撥撥落六嗰度，之後再分當元運。譬如我哋而家八運為當運嘅時候，為下元啦。咁下元我哋就要立門氣，就唔要立水，一立水就叫衰。所以啊，如果你門口下元八運，如果你門出面門口有水，有時候個門口就比較個水位啦，就譬如適宜放翻向後後天八卦嘅一二三四位，咁即係為之邊幾個位咧？嗱，呢樣嘢都同大家約略講講後天八卦，坎宮為一，即係北方為一啦。然後東北方近宮為八，東方青龍為三，順宮西南東南方為四，南方九為離宮，坤宮即係西南方啦。为二，咁然后西面对宫为七，最后西北乾宫为六，咁喺呢一扎数里面中间为属于五，所以佢唔系中间系冇卦气，所以佢点解佢斩开前半同后半咁解啦？然后你就睇翻你间屋嘅坐向啦，咁山官人丁水官财啦，就睇你间屋嘅坐个元武位向边咯，然后再对翻你应该边个位系需要立气。邊個位需要放水？呢樣嘢住咁詳細咁，當然最好你就請個師傅睇啦。你自己睇書都未必睇得明嘅。咁所以今次就大家同各嚟到呢位先。咁下次如果有機會再同大家詳細 detail 下，譬如三元立氣點樣立啊，或者風水上面點樣放啦。咁我下次再見啦。